塔羅問事，大家好，我係鍾陳，今日係星期四，所以今日又有塔羅問事啦。今集嘅塔羅問事就想問下河馬嘅傷勢點解啊？因為河馬聲稱佢重傷啊，所以咧短期內都唔可以做直播，咁咧就唔可以同粉絲寶寶傾偈啦。咁有啲人就話河馬扮晒嘢啦，重乜嘢傷啊？反而咧應該係警察嗰方面叫阿河馬低調啲，唔好再出嚟亂噏嘢，所以河馬先至冇得做直播。而且咧河馬而家係踎咗喺清順樓噶嘛，咁喺條例上邊，河馬係唔可以喺清順樓裏邊做直播，所以河馬先至焗住冇得再做直播就真。嗱，大家又唔好咁冷血啦，因為河馬話個腦有事，話腦受傷，咁又真係有事實根據噶嘛？睇翻530嗰日嘅新聞報導，係話到慘伯真係用盡力，用把萬用刀兜後腦插咗佢2刀噶嘛。咁而河馬真係有出血噶嘛？呢樣冇得呃人，冇做假噶嘛。咁只不過神奇在第二日佢又冇事啦，膠布都唔使黏一塊。咁所以跟住大家就話佢冇事，咁可能河馬真係有神功護體呢？河馬咧真係有神功護體，可以刀槍不入嘅話，咁就梗係恭喜佢啦。咁佢應該真係冇事，可以放心心咁去踎監。但係呢，亦都有可能河馬係出現嘅就係受襲之後嘅清醒期。咁即是呢，可能啊喺呢個階段，因為嗰啲血塊仲係好細，所以呢，河馬而家可以表現好正常，意識好清醒，但係呢，當嗰啲血塊慢慢積翻大嘅時候呢，咁嗰啲症狀就會出現啦。嗰啲後遺症呢，亦都可以令到河馬突然昏迷，甚至死亡。哇！咦，咁河馬幾時出事啊？河馬幾時會死啊？哎呀，呢啲我唔會幫你問塔羅㗎噃，因為關乎生死呢一樣嘢，如果咁早問，等於去咒人，呢啲嘢我哋唔會做嘅嚇，所以唔好問我哋幾時死，問河馬幾時死，呢啲塔羅係唔會幫你問㗎。不過呢，如果根據一啲醫學常識去講呢，如果真係受襲之後個腦部積咗血塊之後，有可能呢就要幾個禮拜啦，幾個月，甚至幾年後先至被察覺㗎。所以呢，河馬可能係幾個月後出事，亦都可能係幾年之後出事，唔知㗎。今日嘅塔羅問事會問啲咩呢？又話唔可以問下河馬幾時死，咁可以問啲咩啊？咁今日嘅塔羅問事就會問一問河馬嘅傷勢。河馬嘅傷勢係咪正如河馬所講好嚴重呢？河馬而家其實有事定冇事呢？但而家冇事係唔係代表將來都冇事呢？點解將來可以冇事啊？因為如果河馬真係有神功護體，福大命大，刀槍不入，咁佢真係可以冇事到老到死㗎噃。咁但係亦都有可能河馬不過係一個凡夫凡人，所以呢，佢可能而家冇事，純粹係因為喺個清醒期，遲啲啦，過咗個清醒期，嗰啲血塊增大咗之後呢，嗰啲病症就陸續出現啦。嗱，咁呢就大家都話，咦，咁河馬咪等於孭住個炸彈咯？係啊，河馬而家個腦裏邊係孭住咗個炸彈，唔知幾時爆㗎。咁今日我哋嘅塔羅問事就想問一問，咦，到底河馬孭住呢一個炸彈會孭幾耐呢？會係喺7月25號前就爆啦？跟住呢，河馬因為有重傷在身，所以可以走甩罪責，可以唔使踎監。定係河馬呢一個炸彈一路都唔爆，一路都查唔到出嚟，所以呢就如常判決，如常踎監。而罕伯呢，亦都因為河馬冇事，所以可以逃過傷人之罪。咁就陰公啦，河馬嘅傷勢嚴重定唔嚴重呢？有冇後遺症呢？而家完全冇事，點解呢？
好啦，開出嚟第一張牌就係聖杯侍從。嗱，如果你問河馬而家掂唔掂？河馬而家好似幾好噶噃，係咪啊？幾精神爽利噶喎。但唔好忘記佢個頭頂上邊孭住一個纏繞性嘅水蛇嗰類嘅嘢，咁即是話河馬個腦嗰度係真係有啲糾纏之中嘅。好啦，第二張牌就係聖杯七。聖杯七咁即係話老禮定唔老禮？梗係唔老禮啦。仲有咧，呢個清醒期過咗之後就會出現混沌，而且咧係聖杯七喎。咁即是話河馬積血嘅範圍，腦部積血嘅範圍可能唔止一笪地方，可能周圍，可能甚至有7笪地方係積咗一啲血塊。到底邊一個血塊會爆出嚟呢？真係唔知。不過河馬個腦裏邊呢，就真係唔單止一個隱憂，應該有7個隱患。好啦，咁如果河馬個腦真係有事，咁想問可唔可以幫佢減輕啲罪責呢？應該就唔得啦，因為呢一張係寶劍4，真真正正嘅隱患，河馬腦裏邊嗰個炸彈係跟住河馬，但冇爆出嚟。坐監期間呢，會覺得唔舒服，呢度唔舒服，嗰度唔舒服，但到底咩事呢？咩事令到佢唔舒服呢？應該就查唔到出嚟，揾唔到個病因，點解啊？床下底啊，點揾到出嚟啫？好啦，跟住開第4張牌咯噃，就係權杖侍從。嗱，呢張牌對應翻聖杯侍從，咁就好易解啦。咁即是話河馬而家係清醒期，甚至去判監之前都係清醒期，所以呢，大家都覺得河馬好正常，河馬完全冇受傷，可能河馬真係刀槍不傷呢，係咪啊？好難講噶嘛。總之河馬佢真係孭住個炸彈，但係個炸彈呢，又一路都唔爆喎，一路都冇症狀喎，大家都以為河馬係冇受傷，但河馬係咪真係冇受傷呢？結果開出嚟係星星，一樣係7啊，同聖杯7一樣。所以呢，河馬俾顯白插咗2刀之後，河馬個腦確實係有事。而家我哋睇到佢冇事，只因為佢係清醒期。而河馬入咗監之後呢，嗰啲隱憂、嗰啲隱疾應該就會彈出嚟啦。今日嘅塔羅開示，如果問河馬嘅傷勢，河馬到底係咪真係有重傷呢？咁答案就係冇錯，河馬真係有重傷。邊張睇到啊？就係聖杯7同埋星星，可以話俾大家知，河馬而家真係身受重傷。不過可惜啊，呢個重傷而家係清醒期，而家唔會爆出嚟，你驗又驗唔到，照又照唔到，所以個法官呢就只會當河馬係常人一個咁去正常判決，所以傷勢係嚴重，但完全幫唔到河馬減刑。河馬而家亦都唔知道自己孭住個炸彈。Oh my God！